Jane 哥倫帶你去香港最多靚女嘅酒吧，就係 Muse 靚女老闆 Shirley Tai 新開嘅 Fellow。話說之前拍咗條街訪，問大家邊間酒吧最多靚女，我發現新開嘅 Fellow 絕對有力問鼎寶座。開幕當日目測現場靚女含量超高，唔信大家都可以現場實測下。戴定個頭盔先，就算冇都至少有靚女老闆 Shirley 睇。不過靚仔就好似唔算好多。呢間新酒吧樓高2層，概念類似快餐咁，去 counter 賣酒賣嘢食，再自己霸位，係咪有啲似曾相識嘅感覺呢？你好，我係 Shirley 啦，咁呢個係我嘅新 project，叫做 Fellow，咁我哋係一個everyday 嘅 social bar 啦，咁希望令到飲酒嘅文化即係一個 party drinking 更加 accessible 啊！呢度暫時有8杯 signature cocktail， 都係以 low ABV 易飲清爽為主，每杯都係人手沖，人流量巨大之下，好彩都算沖得快，大家唔使驚等好耐。我最中意杯 Fellow Paloma， 好簡單嘅 Paloma， 但佢個 mascara 味幾重喎，其實幾好飲啊，佢同埋偏酸咯，我諗我之後會勁嗌呢個。第二好飲，我覺得係呢杯 Pineapple Basil Smash， 係杯用菠蘿同黃椒做嘅清爽嘢。呢個係個菠蘿味同埋個金筆味換味好夾，但係飲落好輕鬆，即係唔係好甜㗎呢杯。我諗減肥人士都啱飲。如果嫌呢啲太 light，我推薦呢杯 Garden Bee's Knees， 係杯花香味重、唔太甜嘅 Bee's Knees。呢個就係偏濃味嘅一個 Bee's Knees。我覺得如果要商啲喺度揾個多啲酒精嘅，呢個係你嘅 choice 咯。其實我試晒8款 cocktail， 簡單好飲冇伏，大家可以放心試。最後呢度嘢食都唔錯，有 sandwich、薯條、撈麵等，唔知遲下呢度可唔可以 keep 住爆呢？